有本土團體再次喺上水發起反水貨客遊行，附近有鋪頭一度落閘。商務及經濟發展局局長蘇錦樑批評示威不負責任，影響市民生計。發起遊行嘅本土同盟以光復上水為口號，部分人戴口罩、手持標語，由上水港鐵站出發。有珠寶店同埋連鎖零售店一度落閘，警方沿途以膠帶隔開市民、旅客同埋遊行隊伍。你成日搞到人哋驚唔敢嚟，一啲自由都冇，買啲嘢都冇，一啲自由都冇。冇嚟香港買啦，上貨咁多月餅。發起遊行嘅團體話：近日水貨客重臨，唔認為零售業步入寒冬。近呢一個月啊，所有水貨嘅鋪頭係開翻晒，你可以叫啲官員落區睇下上水區嘅零售業啊、藥房啊嗰啲睇下幾旺先。喺遊行嘅期間，警方一直喺現場維持秩序，亦都有警車喺附近戒備，以防有衝突發生。另外，亦都有團體到場反對針對旅客，雙方喺上水港鐵站一度互相指罵。香港唔係佢哋代表晒嘅，走出嚟破壞香港嘅治安，喺度衝擊呢個內地嘅遊客，令到我哋香港國際嘅城市嘅形象受到破壞。商務及經濟發展局局長蘇錦樑批評呢類針對旅客嘅光復行動，要由其他市民負上經濟代價，係唔負責任。我認為咧係非常之唔負責任嘅，因為呢啲行動咧係有佢嘅代價，個代價咧就係影響咗香港嘅經濟發展，影響到其他人嘅生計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係呢啲嘅代價咧，唔係發起呢啲活動或者參與呢啲活動嘅人咧去直接去付出，而係其他人付出。佢話旅遊業界正係積極宣傳香港，但係呢啲激烈行動會抵消宣傳工作。無線電視記者陳少豪報導。遊行尾聲時候，部分示威者聚集喺港鐵上水站，同一批持相反意見嘅人士對罵。警方將部分示威者帶上警車離開，現場一度混亂同埋推撞。